我哋打開相片呢個 app， 揀呢個所有相片嘅資料夾，兩隻手指慢慢擘開，將相片打開，然後呢，可以手指向上同向下滑動，睇裏邊嘅相片。睇完之後，我哋亦都可以將兩隻手指向內拉，收埋啲相片，再睇第二個資料夾嘅相片。我哋仲有一個幻燈片嘅功能，撳一下，咁啲相片呢，就會用幻燈片嘅形式嚟到去展示㗎喇。唔想睇啦，喺呢度撳一下，然後再撳完成，佢就會翻返出去㗎喇。咁我哋再返出去相簿啊。呢度亦都有一個搜尋嘅功能，撳一下放大鏡，我哋會見到有附近啊、將軍澳啊、日期啊嘅資料夾可以俾我哋揀嘅。咁我哋試下揀附近嘅相片睇下。呢啲相呢，就喺附近嚟到拍攝㗎喇。咁我哋揀西貢嘅顯示全部，睇下裏邊仲有冇相片。好啦，嗱，咁呢一度啲相呢，就喺西貢裏邊嚟到去拍攝㗎咯。好，睇完之後呢，我哋就可以撳取消㗎喇。返出去，我哋撳回主畫面嘅按鈕。